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onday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我係會用廣東話嚟講，因為我真係好耐冇講廣東話啦。如果講得唔好嘅話，就請唔好介意啦。大家睇標題都已經知道我中咗招。咁呢條片呢，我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呢一個星期經歷咗咩症狀啊，我係點樣處理啊，同埋學校係點樣處理嘅。2-3個星期我就畢業噶啦，所以呢件事佢其實係影響咗好大嘅。上個星期三檢測出我係陽性嘅，啱啱好到今日係1個星期咁樣，我都已經差唔多好翻嘅啦。我其實係上個星期2我開始有症狀嘅，我就開始咳，同埋開始覺得唔舒服。當時冇咩留意，因為我最近呢一排都經常感冒，我基本上就係感冒咗3次，又好咗3次。但係前面嗰幾次感冒呢，我都有檢測過係冇事嘅，所以呢一次呢，唔係好在意佢。而家諗翻呢，我唔記得係星期日定係星期一，一早起身我就覺得我嘅喉嚨好乾，然後反正就係怪怪地啦。星期一我有1堂課，咁我就係上咗課啦。但係嗰一日我都係冇咩明顯嘅感覺到唔舒服嘅。星期2開始呢，我就開始有啲咳，同埋我就覺得就似感冒嘅症狀，就係冇力啊。我唔知嗰日有冇發燒啊，我好似測過係37.2，唔算係發燒，所以我覺得又係感冒。就係飲好多水，然後就係咁樣過咗啦。咁星期3呢，晚上有2個社團活動係要去嘅，而且嗰2個活動係比較重要，因為我準備有2個表演，嗰2個社團活動呢就係預演，所以我哋必須要去參加。星期3佢晚上先去啊嘛，但係星期3我就覺得我咳得好犀利，去咗我學校嗰個 health centre， 就係嗰個學校嘅醫療室，我想去睇下，然後俾醫生開啲藥俾我，咁我快啲好翻。咁我星期3大概下午3點幾我就去醫療室。我現在去學校醫療中心的路上，醫生幫我睇過晒，然後寫低我啲症狀，然後佢開咗啲止咳藥，同埋開咗啲化痰嘅藥俾我。咁同埋佢同我講，叫我聽日去做一個 PCR test。咁去醫療室睇完之後呢，我就去問同學借咗一個快速檢測盒。如果我真係有事嘅話，我今日呢2個社團我真係唔可以去。到嗰陣時我都係非常堅信我只係感冒，因為之前嗰幾次都係陰性。我測完之後我就等嗰個結果啦，其實佢都好快，過2條槓，咁佢就向呢邊個，然後我就睇到第1條槓。如果我睇到第1條槓，一係佢嘅結果就係冇效嘅，一係我就係2條槓。我成個人就係非常專注咁樣睇住嗰個檢測盒，然後佢係2條槓，我成個人真係懵啦，真係我唔知點算。然後我就等咗15分鐘，佢真係2條槓，咁樣我就開始去同喺學校接觸最多嗰2個朋友講咗，我話我陽咗啊。咁佢哋都係完全唔相信嘅，佢哋都快啲去預約檢測啊咁樣。因為最近幾日係有好多活動嘅，但係如果我陽咗嘅話，即係話呢啲所有活動我都去唔到，然後我仲要諗我接觸過邊個，同埋我係點樣得到呢一個病毒嘅。咁我就喺嗰度發吽哣發咗大半個鐘，到而家我都仲唔係好清楚呢一個病毒究竟係嚟自邊度。我而家諗下我身邊嘅陽性嘅人真係太多啦。其實我有預感我係會得嘅，我唔會覺得好驚嚇。真係當我知道我陽性嘅時候呢，我係覺得更多嘅係無奈啊，因為要隔離啊嘛，咁就意味着我要取消晒所有嘅活動，通知所有接觸我嘅人。呢啲事情俾我覺得好麻煩同埋好無奈，都立即通知埋我嘅攝影組，我講俾佢哋知話我陽性，佢哋都有自己檢測下，都係陰性。慶幸嘅就係呢，我同我啲室友平常都唔係一齊食飯啊，或者一齊見面好多，我哋都有各自嘅房間，共用嘅地方就係廚房同埋浴室。從嗰一刻開始呢，我就出我房門口戴口罩，用手開嘅每一個門酒精紙攞去開門。酒精紙好用，因為佢可以除咗有一個間隔嘅作用呢，佢仲有可以清潔嗰道門同埋我隻手。咁我每一次去完廁所呢，我都會用酒精紙擦乾淨，然後再用酒精噴一下。浴室係有2個水龍頭嘅，咁佢哋用一個，我用一個，仲有廁所紙啊，嗰啲就分開用。咁廚房嗰度嘅話呢，平常我係好中意煮嘢嘅，唔係好忙嘅時候，我都係每一
餐都係自己煮。嗰一刻開始咧，我就盡量唔出我房門口，有咩簡單就食咩。係啦，咁就係我同我室友之間做嘅一啲防疫措施。同埋我開始覺得唔舒服嗰幾日咧，我都開始飲檸檬水。然後星期三嗰晚咧，我就再都冇出過門口啦，我都冇去社團活動嗰啲。等星期四再去做個 PCR test。星期三我食咗醫生開俾我啲藥，但係我覺得冇咩效果。呢一段時間我一日可能飲6-7支水，因為我自己都會覺得好口渴。星期三嗰陣時我就係一直咳得好唔舒服。新嘅症狀開始就係我透唔到氣，即係我好難呼吸。星期三晚上我係瞓唔到，當我一瞓低我就覺得非常難透氣，我乜嘢都唔做嘅時候我都會突然之間咁樣喘得好犀利，可能4-5點我先至真係攰到暈咗咁樣瞓着，但係都係好早醒。我係用咗一個大靠背啊，我就係坐住瞓嘅。咁星期四咧我就翻學校做個 PCR test 啦。雖然我都已經知道自己係陽性，但係讓學校知道呢一件事，佢哋都可以記入記錄咁樣。咁做完我又翻嚟屋企食藥養生。就除咗去學校做嗰個 PCR test 之外咧，我就冇出過門口啦。我都係繼續咳得好犀利啦，同埋覺得好喘啦，晚上都係瞓唔着覺啦，同星期三嘅症狀係差唔多。咁到咗星期五，我嗰陣時已經係成個人已經好廢啦，已經連續2日都冇點瞓過覺，所以我個頭係好暈嘅，個人就係冇精神。今天咳嗽和氣喘都好了點，然後今天學校也給我打電話了，然後問了我一些密接過的人去的一些地方，然後我又給教授發郵件啥的，然後我現在就是很暈，在躺着。星期五我一個早上都係冇食過嘢，因為我真係完全食唔到嘢，2-3點先食嘢。我爸我媽就送咗一啲飯送嚟，佢哋就係放啲嘢喺我門口，然後我哋隔住窗口視頻嘅。但係我發現我嘅咳同埋氣喘都冇咁密啦。同時星期五學校就打電話嚟啦，我哋學校嘅政策咧就係從我有症狀嗰一日開始喺屋企要隔離5日。我係星期二有症狀嘅，所以我星期二係第0日，星期三第1日，星期四第2日，星期五第3日，星期六第4日，星期日第5日。然後過咗呢5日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出門口，但係我要戴口罩，仲要戴5日。呢個就係我哋學校叫我點做啦。咁接完學校嘅電話咧，又有其他2個電話打嚟，另外一個電話咧就係一個追蹤電話，佢就係會問星期日開始我接觸過邊個去咗邊度，即係要講俾佢知，佢就會去聯繫嗰啲我接觸嗰啲人，睇下佢哋有冇症狀。仲有一個電話咧，就係好似係即係呢一個區嘅人打電話嚟嘅，佢就會問話我啲症狀點樣，我需唔需要食物等等，係啦。所以我星期五係接咗3個電話，而且我嗰陣時講嘢係講唔出一個句嘅，我從星期3開始一個字一個字咁樣講出嚟，因為我真係好喘，我嗰陣時講嘢就係一個字，我講完每一個字之後我都會咳幾聲，真係好辛苦。我就飲咗啲雞湯，食咗啲屋企煮嘅飯，我就去沖咗個涼，然後我就覺得成個人已經好多啦。咁下晝呢，我就係基本上冇咁喘，然後都冇流鼻涕或者鼻塞。咁星期五晚上咧，我就終於可以瞓着覺啦。可能都係因為前2日冇點瞓，星期五就瞓得好好。到咗星期六，我就覺得基本上都係冇咳，就係成個人會覺得好眼瞓同埋好攰。因為我最大嘅2個症狀就係咳同埋氣喘，但係星期六呢2樣基本上都好咗，所以放鬆就好多。我知道已經開始好轉。然後星期日終於可以正常咁樣講嘢，就係覺得喉嚨仲有痰，仲有鼻塞。但係除咗呢2樣，我基本上就係冇咩其他症狀。咁一直到今日呢，我每日都係越嚟越好啦。咁星期一早上開始，其實我係可以出門口，我可以去上課，我都係冇去上課。咁星期二、星期三，即係呢2日呢，其實我覺得已經差唔多好咗。除咗我鼻仲覺得有啲塞，同埋我覺得喉嚨仲有啲痰，因為佢真係好濃啊，嗰啲痰真係好黐。我就係繼續飲水，希望快啲將佢排出嚟。尋日星期2嘅時候，我又用個快速檢測下測過一下，我已經係轉陰啦。恢復都係幾快嘅，真係1個星期之內。仲有同我密接嗰2個朋友呢，佢哋都檢測過2次，都係陰性。咁至於我嗰2個室友呢，有一個佢去做咗 PCR， 話佢都係陽性，但係佢諗下係因為佢之前2個星期之前已經有重感冒啦，
所以佢覺得係嗰陣時已經陽性啦，但係 Pizza 而家仲係會顯示陽性。佢用嗰個檢測盒已經係轉陰，已經係冇事噶啦，所以學校都唔使佢隔離。咁仲有另外一個室友呢，就係嗰幾日佢都有咳，佢之前都有感染過，所以呢一屋嘅人都係有呢個陽性嘅經驗，所以大家都冇話好驚慌。咁講完呢一個星期發生嘅所有嘢呢，我就嚟講下我自己嘅感受啦。似我之前咁講啦，咁其實都知自己可能會感染，我覺得感染都冇咩所謂啦，反正似感冒咁樣。但係真係感染完之後呢，我就真係覺得先意識到呢個病毒係比感冒嚴重咗好多嘅，至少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病毒真係似一個盲盒咁樣，每一個人開佢都係唔一樣，每一個人嘅反應都係唔一樣嘅。我知道好多人感染咗會有發燒啊、咳嗽啊等等，我係冇發過燒，我主要就係咳嗽同埋氣喘，例如瞓唔到覺啦、平常講唔到嘢啦之外，仲有一個就係好麻煩嘅就係你要隔離，你出唔到門口。呢一點係我覺得非常無奈嘅一點，因為上個星期其實我係有好多活動嘅一個星期，有一個表演嘅，而且嗰個表演呢係我等咗2-3年係冇辦法都去唔到。然後星期日我係本身有一個頒獎典禮嘅，但係全部都去唔到，全部要取消。呢一段時間因為好忙嘅關係，我都冇點樣去食一啲有營養嘅嘢，或者認真去食飯，可能係導致我感染得咁犀利嘅原因。另外一個就係我前幾次我覺得我自己快要感染嘅時候，我都係去食嗰啲蓮花清啊，同埋快啲去檢測啊等等，但係之前都係陰性，所以我覺得呢一次都係一樣。但係偏偏呢一次我冇咁注意嘅時候呢，佢就係陽性，真係唔可以忽視，唔可以輕睇呢一個病毒。仲有好重要嘅一點就係要放平心態，冇辦法感染咗就喺屋企。咁到今日啦，我已經差唔多好晒啦，但係我都係會好注意我自己嘅身體，我就會盡量俾自己食翻好啲，希望喺畢業之前冇再發生任何唔好嘅事。我自己都好慶幸喺呢一邊我冇同老人家住啊，因為我覺得如果老人家或者免疫力低嘅人感染咗會好嚴重。下個星期我哋就係考試，慶幸冇喺考試呢一個星期發生呢一件事。建議食咩呢？醫生開咗啲止咳藥啊，嗰啲藥俾我，我都係照食蓮花清瘟啊，我都會食嗰啲止咳糖啊，同埋飲水咯。每一個人都同我講話飲水飲水，哇！呢個太陽而家好殘眼啊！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分享喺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健健康康、順順利利啦。下次你哋見我，可能我已經畢咗業啦。哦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喎，仲有點讚，拜拜。